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過年前堅持自律飲食第3日。今日早上空腹嘅體重比琴日重咗0.1 kg， 重咗少少呢，我係接受到嘅，只要唔係上升得太勁，我都覺得係正常。有時飲水多咗都會影響第2日嘅體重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焦慮，放鬆啲。今日我兩個仔午餐係臘腸臘肉飯，咁我而家向啲飯嗰度呢，就加1匙羹豉油先，之後加1匙羹油，因為咁樣煮出嚟嘅飯呢，會有飯焦，同埋啲飯嘅顏色會好睇啲。咁你想佢啲飯焦靚呢，大概要撳佢跳掣之後呢，再撳大概2次，撳多2到3次，入邊啲飯焦就會好靚噶啦。唔知整咩俾小朋友返學，其實臘味飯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臘味飯無論大人小朋友都好鍾意食，不過就唔好經常食，始終醃製嘅嘢都唔好食得多，對身體唔好。耐不耐食一次其實唔緊要嘅。冚返個蓋先，俾你哋睇下啲飯焦係好靚㗎。金黃色嘅飯焦有冇人想食啊？嗱，我冇偏心㗎，一人1半飯焦。今日午餐有臘味飯啦，呢個係朱古力餐包、葱油餅，仲有啲零食。因為今日佢哋放學之後呢，就直接向學校有課外活動，就晏啲返，帶多啲零食呢，佢哋肚餓時候可以食。今日早上呢，我起身就好想食蒸水蛋，之後就整咗海參蒸水蛋，好奢侈嘅早餐。水滾之後轉細火15分鐘。今日早餐有海參蒸蛋啦、齋啡啦，都係呢2樣老演員。OK， 開餐。咁今日中午係食煎雞胸肉，洗乾淨啲雞胸肉之後呢，去咗嗰層膜，之後將一個雞胸肉片開3塊，將啲胸肉片薄啲就容易啲入味。你哋冇笑我啲刀工啊，技術有限，片得算唔錯噶啦。呢度3塊雞胸肉我放咗大概2茶匙嘅鹽，少少白胡椒粉，少少料酒，然之後加啲水浸住佢。最後撈一撈佢，擺入雪櫃等佢浸過夜。將醃好嘅雞胸肉攞出嚟，用廚房紙將啲雞胸肉抹乾，唔係一陣煎嘅時候到處都係。將抹乾水分嘅雞胸肉放響不黏鑊入邊。吸返個蓋，之後開火。因為啲雞胸肉已經片到好薄，所以好快速，大概2分鐘就將佢反一反。今日中午嘅主食係法式麵包，將佢整濕少少放埋入去個平底鑊入邊煎一煎，咁一陣就可以同啲雞胸肉一齊上碟。今日嘅午餐有煎雞胸肉啦、法式麵包啦，呢個係番石榴，仲有幾條西芹，最後我至愛嘅酸奶辣妹。因為今朝已經食咗蛋，食咗蒸蛋，所以中午就唔使食蛋啦。呢個雞胸肉好正，
一啲都唔柴啊，好嫩啊！我啱先煎咗好耐，佢都唔會柴啊，唔需要落任何調味料去煎，因為佢已經夠鹹噶啦。好嫩啊，好好食啊！中午餐又搞掂啦，今日食得好飽，好滿足。你哋一定要試下呢個雞胸肉，超正。Hello，我有功課 again。